冇發現呢？成日都話夫妻鬧交要心平氣和傾啊，要冷靜，要成熟地傾。但係好多時一去到火遮眼呢，其實好難傾到落去咯。唔傾咩又唔得喎，因為谷住套氣，長期谷住呢，總有一日會爆嘅。咁最健康呢，就係攞出嚟傾。但每次傾嘅時候呢，我哋都會講翻件事啦。然之後講翻件事嘅時候，就會開始講翻我嘅感受啦。然之後你一講我嘅感受嘅時候呢，對方就即刻會覺得唔係喎，喺我嘅角度唔係好似你咁講嘅喎，跟住就會開始變成反駁啦。而我發覺呢，比較有用嘅方法啦，嗱，個個都唔同。經過一段時間嘅鬥爭之後呢，就發現有一個比較好嘅方法。咁第一就係聆聽。嗱，聽呢個聆聽嘅字就覺得好似又係嗰啲嘢，好似啲廢話咁樣啦。但係呢，我覺得要做到聆聽喺一個火遮眼嘅情況之下呢，都真係唔容易嘅。點樣可以喺你好敏感嘅時候聆聽呢？就係同對方協議，無論你中間聽到啲乜嘢，你都唔好出聲。即係你肯定有啲位呢，你好想反駁佢噶，咁但係你都會跟住咬一咬嘴唇，又或者你攞個手機出嚟，你想反駁嗰啲位，你自己打咗喺嗰個手機度先，點都俾對方個空間去講晒佢要講嘅嘢，先到你去發表。咁同人哋啦，當你發表嘅時候呢，又係啦，即係大家都表達完嘅感受之後呢，我覺得其實誰對誰錯都已經唔重要噶啦，大家唔好再執着係你啱啊我錯啊，跟住就要去到下一步就係將來點啦，因為要發生咗都已經發生咗。如果你話我哋再來一次，我哋可以點樣做呢？咁其實個 situation 永遠都唔會又會同一樣嘅喎，即係實係有啲唔同，只能夠係你哋兩個共識去諗將來如果有類似嘅情況，你希望對方點樣做啦？即係我覺得呢個位就真係要講得好清楚，你想佢點樣做，或者佢想你點做，唔好淨係講話你唔好咁，你唔好咁，你都要講清楚你可以點樣，然後大家 focus 喺將來可以做得更好呢件事上面啦。咁就講完傾完就完噶啦。咁如果可能講完都覺得好似仲有啲餘韻未了咁樣呢，我覺得擇日重賽咯，擇日再講咯，揾個好啲嘅情況再講咯。咁但係表達聆聽同埋 move on 係好重要咯，同埋 agree to disagree 咯。即係每個人睇嘅嘢唔同，即係好老土嗰啲比喻呢，一個銀仔有兩面，佢又冇錯，你又冇錯。respect 人哋睇嘅嘢係唔同，可能你覺得喂啲咁小事，你使唔使咁嬲啊？可能你唔理解點解佢會咁嬲，但係呢個就係 trigger 佢嘅點咯。咁你要 respect 咯。咁正如可能你都有啲被 trigger 嘅位係人哋唔理解噶，咁人哋其實都係要 respect 你咯。我覺得可以學識呢一樣嘢呢，唔容易嘅。咁但係結婚嘅好處就係你有個伴侶不斷同你去 practice 呢件事，即係一個健康嘅鬧交呢，鬧得多呢，其實大家都係會有進步嘅。